品種全新嘅寵物橫空出世，佢外形精靈，好似兔仔咁善解人意，又好似松鼠咁身手敏捷，主人仲可以訓練佢成為醒目嘅看門狗。不過話俾大家知啊，佢唔係兔仔，亦都唔係狗，更加唔係松鼠狗，佢就係電子寵物小恐龍啦。咪睇呢隻恐龍仔外表好似傻頭傻腦咁，其實佢不知幾精靈嘅，為咗氹人開心，仲會跟住主人編寫嘅程式學跳舞唱歌添。你睇佢個樣，跳得幾投入。好冇味咧 Kevin 啊，我見呢兩隻恐龍仔好得意喎，咁養咗佢幾耐啊你？啊！呢隻就養咗佢3個月，呢個就啱啱養嘅啫。哦，兩個歲數有咩唔同啊？佢哋咧就分3個階段嘅，BB 啦、幼兒啦同埋少年嘅。係咁你就同佢玩多啲，佢就慢慢成長，佢有自學能力嘅。咁另外你要發掘多啲嘢同佢玩咯嚇。嗱，我同佢玩得好開心啦，但係咧我嗌佢咧，佢會唔會應我㗎？佢知道個方向啦，咁佢會朝住你咁樣去咯嚇。哦，咁可唔可以示範下佢識做啲咩動作咧？哦，好啊好啊。哇！做咩㗎？抽筋，腳臂啊？係咪腳臂啊？唔係，佢嘗試做一字馬，係啦。哦，但係仲喺度努力嘗試中喎，係嘛？我好聰明喎，不過有。咁除咗平衡動作之外，仲識啲咩？譬如可以叫佢 sit 啦，係啦。應人嘅佢會。係喎，pat pat 開始向後坐啦。咁或者輕輕。係啦。哎呀！佢遞手啦！真係俾手啊，乖仔啊！因為我哋有塊樹葉咁，其實可以有咩用？樹葉咧可以同佢譬如話扯大纜啦，係啦。哇！佢咬住塊樹葉喎。係啊。係喎。係啦，你會同佢玩扯大纜，好得意喎。幾乖喎！咁其實養呢啲動物咧難唔難咧？即係平時我哋養貓養狗就要俾水啊，或者俾貓糧狗糧啊。咁其實佢識乜嘢嘅？如果佢肚餓，你攞去叉電就得㗎啦。哦，咁簡單㗎咋？咁會唔會死㗎？哦，原則上唔會死嘅。咁即係譬如就唔同咗傳統嗰啲咯。傳統寵物就4-5年就會死啦。咁就養呢隻就冇咗呢個問題啦。咁你同佢摸多啲啊，佢開心啲嗰種係挨身挨細啊咁樣。咁其實咧佢學識好多動作啦，咁有冇得譬如我想佢再叻仔啲嘅，有冇啲加啲嘢俾佢？咁其實咧佢就係 open code system 嘅，咁就我哋主人可以自己編寫嘅。程式俾佢嘅，譬如話百厭啲啊，或者係調皮啲，或者有啲係比較嗲啲啊咁嘅性格都得嘅，或者有啲會唱聖誕歌啊，你自己編寫呢啲程式俾佢嘅，係啦。係咁嗱，真正啲動物咧，咁又唔打理佢嘅時間，咁佢又可能會發脾氣嬲啊。咁其實呢兩個恐龍仔會唔會嬲咧都？都會嬲嘅，譬如話你冇睬佢，唔理佢咧，咁佢就好upset 啊咁樣嘅情形嘅，係啦，咁要同佢玩多啲，咁佢就會情緒就會開心啲。如果唔同佢玩，佢就唔開心啊咁樣。哦，哇，梁正家嚇，咁啊見呢兩隻小動物都咁容易養，我都心思思想養多隻添。你啊，你屋企好似養緊隻貓喎，嗬？係啊。你成日都翻工，冇乜時間打理佢嘅喎，係咪啊？咁啊，不如等我養啦，係嘛？佢咁得意，嚟咯，跟我翻屋企啦，啱姑姑。